朗朗，你最中意食咩啊？番茄同埋菜菜，仲有咧？同埋雞翼。係咩？仲有咧？咩餅乾啊？番茄多打餅。係啊，好好味㗎。係啊。仲有咧？你中意食酸嘢，中唔中意食啊？中意。鹹嘢？中意。苦嘢咧？唔中意。甜嘢咧？中意。你唱首歌嚟聽下。有隻甜嘢，快啲攞隻做啦！有隻攞隻甜嘢你哋，有隻甜嘢攞隻俾我哋。傻嘅你。你最中意邊個啊？雞翼同埋番茄。唔係啊，你最中意邊個啊？人啊？我中意食。唔係中意食啊，你中意邊個啊？我中意嗰啲圈滾動物啊？仲有咧？你唔中意爹哋咩？媽咪咧？媽咪同埋爹哋同埋舅父同埋肥姨同埋阿娘姐姐。仲有咧？仲有舅父，仲有爹哋，仲有婆婆，仲有爹哋，仲有媽咪。你中唔中意卡文姐姐啊？